我愛你。我呢個係我同你玩 SM 啊，多謝。就邊個真誠啲啊？我真想同你玩 SM 我哋十方城，你快啲表翻。陪你走天涯，陪你天涯共明月，唔記得咗下一句。救命啊！喺頭先故鄉。我肥人嚟啦，我呢個因為我哋要對新手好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內林，喂啊，同你玩 SM 仲唔夠咩？我哋點解要同刺激啲啦？明唔明啊？喂，點解你同我一樣血嘅？你等多一陣先，玩完先啦。喂，你唔係做玩先緊玩嘅咩？清緊日，我清緊任務啊！我要殺呢個。殺你啊！喂，點解咧？因為你係因為我掃嘅你係小三，你笑死我！假啊！你係小三啊！你破壞友誼啊！笑啦佢個尾，我哋兩個 cosplay， 然後兩個係 SB 咯。我邊同玩 SM， 邊同玩 SM， 邊同玩。你以為你個洋葱頭好靚咩？我問下。哇放口花添，係喎。咩啊？嗰個咩？麥可以再低一點好嗎？腳有咩用啊？喂，十方城有得玩 SM 啊！十方城兩真三假，呢個係天命啊！同你講，天命個天上俾我玩嘅機會。我都要玩 SM。你係 S 定係 M 啊？你係？如果你有兩個 S 喺度，我 SM 收放自如咯，我係多謝。我要扣邊個？要扣呢個？我要同劉海玩 SM 咯。笑死啦！我要呢個流體屬性啊！連上記得劉海性嘅，應該係假嘅，唔可以退真彈，應該假嘅。Yes。懟你啊！懟殺死比賽先。嘣！哇，太好運啦！係啊，9運啦，加實我停啦。十方城呢個咩轉換器咯。哦，有咩啊？你轉翻我做乜啊？試啦，冇緊要。我可唔可以再俾一個手後備嗰個連咁噶？應該唔得。人哋已經鎖住咗，你想點啊？你鎖埋個腳咪，然後下一個鎖多2粒蛋。我覺得係真嘅，我覺得係假嘅。但真嘅就奶。真嘅。真嘅。哎呦。耶！你係咪？我俾機會俾你哋，我而家裝堂啊！你哋明唔明啊？想裝啫。你係咪陰我哋一波啊？我都要損害呢個同喂友誼，損害友誼。哇！好狗啊！得不？天命之子啊！你係咁咪？竟然殺佢！我同你講呢，我係佢正主嘅。連咁呢兩鋪係唔會有任何打人嘅機會，因為我仲有一個 SM 手環。我要打呢個十方城，因為咧佢因為好傷心啊！佢咁大，你金鋪失靈啊！你知道你金鋪失靈啊！你唔好再亂講嘢啦！我同你講，下一鋪就開始啦，都。哎呀，做乜轉換方向係咩意思？因為下一個咪到你啦，下一個到你。OK。係我俾我要偷邊個嘢？我要偷人哋，我要偷你啲手扣啊！偷你啲手扣啊！你小心你啲手扣俾我偷到。唔知咪有支嘢係唔知咩嚟嘅，好慘啊！十方城，我要懲罰呢個殺人嘅人啦！真在哪裡？呢把係真 Candy out。係啊。有病啊！萬百歐。Candy out。邊個先手？唔知啊，冇人知。激狗有主動權。因為嚇人啊！我哋要政治正確，我哋要。我哋兩個，我哋全部要政治正確咯，唔好意思。除咗呢個劉海南，因為佢係白人咯，你全部係黑人嚟咯，我係真黑人咯。喂？直接，我都唔知啊。我唔想用道具啊，而家。
喂，快啲同我表白，快啲同我表白，快啲同我會同你話 SM，我真係會同你話 SM 喎。咁我今次真係會咯，應該會同你玩3 round，因為我會偷好多手卡翻嚟俾你咯。愛你，想你，日子再繼續。唔得，我都要揾你。月亮啊，Now you are shining，Now you are shining，Now I'm shining。我真係我就話呀，於凡唔示愛，邊個叫你唔取悅？悅？邊個叫你唔取悅咧？係啊，就係因為叫你唔取悅我嘅主人。佢驚病。喂啊，本身係真蛋嚟嘅頂。唔係喎，我哋我啱啱好似用咗轉換器。唔好再殺沈朗晴啦！哇！你唔單止係依舊，你係殺人犯咯，你係。在哪裡？符合角色咯。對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會唔會得翻一粒血咯？都話呢啲係錯。你咁樣對我，你死得啦你！喺學校俾屌我啊！我霸凌你啊！我已經霸凌佢啊！投投訴佢啊！舉報佢同你講。我媽可以偷沈朗晴啲道具，佢係咪有？佢咪有手銬嘛？我真係用啊！我唔知係咪偷死人嘅咯。點解佢咁冇俾人掃咗條屍體啊？點解佢冇俾人？啱先佢死咗，唔係會收走晒佢啲道具咩？係咯。佢一講你收咗頂。我唔係，因為我想講佢係死咗之後有個掣係話互動已退出，之後我一直喺度望緊你哋玩，之後你一講之後我就暗咗。笑死我！你無得觀戰咯，但係你撳就無得觀戰咯。我喺上面睇住你哋。你啱啱咪退咗蛋啊？定係我唔記得咗。我退咗。有冇？但係我掛緊機，我碌緊人哋嗰啲群去講嘢咯。我終於。哇！依個要受死，依個要受死啊！你啲表姐笑咯，沈朗晴雞雞。哇！依舊而家係4滴血咯，佢飲完宵夜之後。我重登咗。我要偷藥啦，多謝。偷藥定偷嘢？偷啲咩好咧？唔知啊，是但。啊！依舊而家3滴血啊咁。喂，我呢個邊個嚟嘅？點解你睇到？喂，打一陣，吓？我力魂出竅喎，咩意思啊？我重登咗啦佢。喂，咁佢係咪變人機？唔係佢死，佢應該當佢死啦。喂啊，好卑鄙咯！我仲以為係有個人入咗嚟觀戰我哋。我私服嚟噶咯，我變咗人機啊！頂！佢嚇死我，係咪黐孖筋㗎？想塞住你唔俾佢走。Gear 係咩意思啊？哇，好緊張喎！呢度車喎。我覺得只要咁多人係第一關嘅，冇人喺度撞你就唔使驚沈朗晴。佢之前撞得好似太硬，好似會唔知係咪會炸咯？唔知而家會唔會咯？但我唔知而家。哇，好安全啊！有嘅。我記得啦，佢其實佢左，即係嗰個叫咩左右嗰個鍵都係，喂死媽啦喂呢個。哇咁勁啊！呢個人邊個揸車咁勁啊？佢仲識爬頭嗰啲喎，好勁咯！哇係真係好勁啊喂！喂，我唔夠力啊！哇佢嚟撞啦！喂，我幫你撞佢，要唔要？先。佢自己翻咗，佢自己死咗。都唔得。喂，佢呢度會自己加速嘅，佢呢度會。就俾個人多所以先卡，我哋下次應該開私服咯，我唔知你有冇私服，我唔知個免費。我要。佢仲有咩去玩呢？睇下先。唉，我的媽呀！你再撞我啲死媽啊！全家死啊你！喂，你唔好諗住。佢坤啦，仲喺度扮晒嘢懺悔。冇過啊！個個都冇過啦！個個都冇過啊！邊個好驚啊？
就咁啊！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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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做咩啊？佢哋碌咗落街定你撞咗佢啊？我都唔知，我前面嗰人喺度卡位住咗，想講。頂你諗啲乜嘢啊？喂啊！手攞手你一齊揸車啊！你喺邊啊？我過緊。加油！去你前面有個碎石，你記得加啲油過去咯，唔係你會塞住咗，你會前途盡廢咯，你會前功盡廢。哦，終於退咗啦。點解卡咁 Q 耐傻 B？之類。喂，卡嘅喂。唉妖！呢班又卡，你就識唔識揸車㗎？你啊第三班全部都係孤兒嚟嘅咩料啊？喂行啊喂！識唔識行啊？撞爆你啊嗱！第三班有邊啲啊？哇！全部都係孤兒，全部都係直男嘅，全部都順直喺度。死懶！喂，直線都唔識揸。勁啊！而家我哋到朱古力山啊！喂，妖我佢反應架車，哇死啊！死！我哋就開，我要食屎啊喂！呢兩班人，慢啲，佢呢個好難過，你會冧落去，一係冧落去，一係俾慣食嘔翻你落去咯，揞翻你落去。加油，新冷情要加油！我突然間覺得呢個遊戲應該唔會有師傅，我覺得有師傅都要俾錢咯。係啊，先係咯，佢應該似係啲賺錢 game 多啲咯。真係唔係我哋問題啦。如果係唔係啊，要25蚊啊頂，要25蚊唔使錢就真係好容易過。而家係有啲人係傻逼，有啲孤兒喺度搞你啊！而家係淨係可以揾啲小人嘅咯，最多哎呀，我揸。好多孤兒啊！第三關全部都係孤兒嚟。我來。啦，我睇下有冇得買車先，要幾多蚊啊？買車要600蚊，我冇咁多錢。Sorry， 我哋整個好有印度咖喱味嘅車啊！我又可以令全部人死一次啊！唔得！哇！我要佢唔行嘅，你食屎啦！直路都唔識行啊，識唔識揸車啊？想問。喂，佢點解向呢邊暗左見嘅？我想問大媽。好傻逼啊！我轉唔到彎，我噴車下先。可以令所有人死一次。唔得，遲啲先。Three 要呢班人喺度搞我啊！集體。叮叮音效係咩？佢話可以令所有人有叮叮音效。你叮叮啦，咁你都係叮叮啦。我唔要，我要買車。邊度買咧？有啲買啲咁嘅嘢 shop 啊。係啊。要呢班人喺度搞我啊！佢肯定會冧佢直路唔識行呢條友。喂，呢班孤兒喺度搞我，咩料啊？我哋而家嚟幫你，我哋而家。喂，演員啊！喂，三個演員，喂，佢行啊！佢可唔可以？喂，我冇用咁大力咯，大媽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喺中間直接鏟咗佢？唔得啊！佢向唔到前咯。我想講，我呢度連直路都唔識行，呢度啲人點過㗎？我哋直接行過去得唔得？行唔過啊，應該後面嗰度。你再演我，你再演我。哎呀，你行咯，你都係。應該冇咪嘅，我哋行去冇咪嘅。而家上翻嚟係咩意思？點解架車而家上翻嚟嘅？架車而家會要咁獵奇嘅？我連死都死唔到係咩意思？我想講，應該行唔到啊！我行唔到，有機會行到啊！你食屎啊！可能會俾 checkpoint 俾你咯，可能會俾。點解我翻去？佢搞到卡住咗，多謝你。得，哇，咁短暫嘅，呃錢。我哋再叮多次啊！我要。好有印度味啊！好有勁，真係好笑啊個音效。等我有錢，我去買部 Tesla 咋。